睇唔睇到下邊啊？而家從山頂突然間轉翻落山谷，從呢個山又走到嗰個山，下邊嗰啲黑色嗰啲就係公路啦。喺沙漠裏邊咁好嘅公路，人哋美國早就做好咗好靚嘅公路啦。你中國而家係會趕超美國嘅，所以美國非常之值得借鑑嘅經驗，由我哋後邊嗰啲人去學習同埋模仿。前邊呢就出現咗倒車現象啦，而家就係修復公路裏邊嘅一段啦。之前我哋嘅車速都好快脆。咁遇到有修補公路嘅時候，就係要放一邊停一邊嘅。你睇下呢度啲石頭山，滿山坡都係石頭。如果呢採石呢，就係普通人係冇資格嘅，因為呢啲山係屬於當地某啲人嘅。咁喺呢度停一段時間，唔知停幾耐啦。頭先因為開車太快，就捕捉唔到好靚嗰啲鏡頭。沿住沙漠盤山公路離開中旅泉，而家係山過山嶺過嶺。從山呢邊望返去山谷，其實係好多綠化嘅。你話佢係沙漠呢？佢中間人造嘅綠化都好多㗎。你睇下下邊一片綠油油嘅，車速有啲快，睇唔清啊！你睇下山裏邊，出咗山又係山，一直沿住每個山頭響山邊嗰度轉，沿途好多車從山外邊駛入嚟嘅。如果俾我開車體驗呢啲地方呢，我會覺得好刺激，好中意嘅。因為我啲車技術都唔錯嘅，尤其呢一種山路，佢唔會好陡啦，比較平穩嗰啲呢。